我哋而家就離開呢個 Lake Tekapo，就出發去 Christchurch。拜拜。而家已經行咗30公里啦，仲有200公里要行啦。我哋去緊 Geraldine。你去揸慣我都熟呢啲彎噶嘛。跟住我哋而家就係嘗試追翻前面嘅旅遊巴。你要揸慣啲路啊，佢熟每個彎嘅深度啊嘛。我都唔熟噶，我都唔知前面彎幾深，所以我唯一就係揸慢啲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係俾前面嘅旅遊巴放得咗噶啦。但如果佢揸開熟嘅話，你就知道幾深。哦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拜拜。見啦，哎呀，好啦，拜拜。好繁忙呢段路，點解咧？因為呢段路係去 Christchurch 必經之路，所以條路係好繁忙㗎，同埋周圍嘅草已經唔同咗啦，冇頭先咁荒涼啦，已經係好綠嘅草啦變咗。其實我哋而家係由山上，即係由另外一個高原地方咧，再落翻低啲地方嘅。我哋係冇剛才嗰幾廿公里，我哋冇爬山嘅，但係我哋已經落咗好。啱啱啲啊！呢幾分鐘我哋落緊山嘅，不斷咁落山啊！即係我哋去翻高啲地方，一路咁落緊去低位地方。我哋之前一路係高地，而家落翻去低地啦。已經由黃色嘅植物變翻啲綠草原因嘅植物。哇！睇下周圍啲嘢幾綠。呢度咧係更加低，更加接近水平線啦。所以啲植物更加靚啦，更加綠啦。嗱，而家行緊呢段公路就係79號公路。拜拜。冇咁高原。號公路啦，喺緊呢個 Christchurch 出發。喺我哋前面就係一個好似半仔高嘅雲啦。作為一條州際公路，都係比較狹窄嘅公路。